係啦，大家好啦，嚟到今個星期嘅 YouTube 繼續同大家嚟跟進下嗰個市場情況啦。咁嗯，見到咧，嗱，金咧又喺低位度啦，發上發落，即係呢段時間，即係貿易係，戰又好，戰爭又好，咩啲原因都好啦，佢一嘢夾嚟。而家呢一刻我哋錄音嘅時候咧就3349，3349蚊。但係咧佢上個星期係，咧，如果你其實即係6、7日之前嘅啫，3200一嘢嗯，推上去，一個星期嘅150蚊。係咪小事咧？Hammer Sir，等我哋分析下。嗱，你睇一睇啊。如果再睇翻遠少少嘅話咧，呢個係一個 one hour 嗯，嘅圖。咁再遠啲嘅話，睇翻 daily 圖嘅話咧，其實咧嗰個金咧係你見到佢喺呢個位度。之前15號冇耐嘅咋，10日前嘅咋，11日前咋。嗯，咁喺3100推到上嚟，而家呢一刻咧已經3300幾蚊。由低位一嘢夾，大家都以為雙頂，點知推翻上嚟咧嗯。就好鬼勁啦！呢個咁凌厲嘅即係衝勁走勢，後勁同埋即係嗰個趨勢應該點樣走咧？Evan Sir 同我哋先嚟分析下咧。我都唔知點樣講好啊，因為你記唔記得我哋上個禮拜 review 嘅時候就講咩啊？講前個星期嘅時候係叫做係近呢半年嘅最大嘅單周跌幅係噶嘛。跟住你依家就睇翻上個禮拜原來又係即係近期嘅單周最大升幅喎。啊大係佬真係都幾難捉摸下嘅。其實你見到個價。佢都係3300、3200幾、3300。其實你嗱，好似冇乜喐過咁啦。咁但係嗯實質嚟講咧，其實佢嗰個波動性咧，其實又真係行得好急好快嘅，真係係嘅。即係總之你一下唔留意嘅，其實可能喺瞓醒覺或者係你瞓覺前，你以為個金價冇乜喐過，其實已經係行咗40、50蚊啊、50、60蚊嗰啲，日日都係咁嘅。就算你見到佢上個星期升，上個星期其實係我哋啱先你都講咗啦，大家都知你。禮拜頭嘅時候講緊幾多啊？3200蚊咋？但係你去到係啊，即係臨尾收市嘅時候，嗱最高嘅時候3360幾啦。咁其實足足升咗差唔多接近四點幾，5%就就唔夠嘅4點幾%。哇！大佬你諗下，佢以3000幾蚊個基數嚟計，升咗4點幾% 係好多喎，即係升咗百嗯幾蚊金嘅喎。係啊，其實百幾蚊金其實都不特止喎。其實佢每一日入邊都係講緊係啲乜嘢咧？你亞洲市又好，歐洲市又好，美國市又好，其實佢每一日入邊咧，其實都做幾次 day high 啊、day low 啊嗰啲咁嘅嘢。咁當然啦，如果我哋上個禮拜睇嘅，佢基本上嚟講咧，都係咩咧？回位揸嗰啲嘅。咁個市點解會係咁樣行咧？其實嚟嚟去不變，即係嚟嚟去個市場其實都係唔變嘅，炒嚟炒去都係嗰幾個因素。咁你上個禮拜咧又重蹈覆轍，又講緊啲咩？炒下啲關稅啊，炒下嗰個美債嗰個持續性，令到嗯個市場嗰個擔憂啊，嗰啲咁嘅嘢嘅。咁當然啦，你特朗普其實佢講嚟講去都係嗰堆嘢嘅，都係嗰堆嘢嘅。但係問題就係話佢雖然講嚟講去都係嗰堆嘢都好，但係對市場嗰個衝擊咧，其實就尤其嗰個金市啦，或者係嗰個債市咧，其實就真係嗰個反應嚟講咧，就真係都幾大嘅。嗱，我哋上嗯個禮拜你見佢咁樣夾上嚟咧，我相信最主要嗰個就係炒嗰個關稅嗰樣嘢啦，又係啊。我哋見佢升就升咗5%，由禮拜頭嘅時候先高咗後低。其實我反而係上個禮拜咧，即係我哋開 review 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就睇佢上個禮拜咧應該係先低，唔係先高後低嘅。咁點知咧佢嗯禮拜尾嘅時候咧炒咗嗰個即係因為佢上個禮拜美國就俾嗰個穆迪嗰度調低咗嗰個信貸評級啦。咁以為佢係炒一兩日，你見佢星期一嗰日咧炒上去，跟住晏晝嘅時候就唔係話升得好犀利嘅。但係你見到佢啲乜嘢？你見到特朗普一講話即係譬如可能嗰個俄烏戰爭嗰個就停唔到啦，跟住伊朗同埋嗰個以色列嗰個即係嗰個戰爭又未停，又停唔到啦，跟住仲要話以色列可能有機會去即係可能襲擊嗰個核設施啊嗰啲咁樣，令到嗰個市場忽然之間咧嗰個避險情緒咧又翻嚟。係所以都幾即係叫做係呢一刻嚟講，其實都即係好難去真係話究竟係咪單邊咁樣行上去？因為市場你大家都知，如果你基本因素嚟講，因為你睇到嗰個數據或者係聯儲局對嗰個貿易戰嗰個擔憂，你見到原本六月同7月咧本身嚟講咧就超過 over 一半。
都係會減息噶啦。但係你依家刻最新嘅 CME 嗰個期貨利率咧，其實就算你唔好話6月啦，就算你7月減息個機率，依家都基本上都係渺茫咯，即係唔好話完全嗯冇機會嘅。咁你要睇下，可能下個月啊，或者係我哋6月同埋7月嗰個數據係點樣啦？因為佢依家都唔到25%。25%嗯左左右右嘅咋，佢依家嗰個減息嗰個機率，同埋嚟講咧，佢依家今日又有一個咩啦？星期週末嘅時候啦，咁啊特朗普忽然之間又話對嗰個歐盟嗰個關稅又會加翻50%，因為見佢好似話歐盟唔聽話啊嘛，唔聽嗯話又加翻50%落去，跟住連個 Apple 連蘋果都話要加25%，跟住仲有哈佛大學嗰啲咁嘅嘢，哇！市場真係對佢嗰個。即係對佢嗰個，即係對佢都束手無策，都唔知佢係究竟幾時先係會有一啲新新嘅措施出嚟，所以大家都即係叫做係好擔心嘅，即係叫做擔心。咁但係另一方面就係咩嘅？個金價究竟係咪係可以短時間入邊真係你話去到3500蚊啊嗰啲？但係你見到佢又唔係話太過遲嘅，真係老實講。因為佢每逢嗱，你好似依家見到佢3350啊、3350左左右右啦。雖然佢嗯依家都係最高上個星期係真係穿咗嘅，去到3360幾嘅。咁但係嗯其實佢就算穿咗套，佢其實又唔算話行得好急嘅。佢只不過喺低位嗰度升上嚟咧，係明顯地啲乜嘢咧？明顯地有啲即係叫做係短炒嘅炒家咧，即係總之你一逢低我就買，逢低我就買，買完之後咧，我見到差唔多位，跟住我就套嚟㗎。你見到依家啲盤路係咁樣行嘅，就唔係話單邊一路地睇好佢嘅，係啦，因為大家嗯都會睇啲乜嘢咧？基本因素，因為美國嗰個聯儲局嗰個減息嗰個次數係少咗噶嘛，依家即係比係市場早段嗰個預期嚟講係少咗，同埋大家嚟講咧，亦都係擔心啲乜嘢咧？擔心嗰個通脹係咪真係話會好似之前咁樣估計，嗰個關稅對佢嚟講都未暫時嚟講都未反映到喺個通脹上面咧。咁呢樣嘢可能真係要可能呢個月啦，即係講6月啦，6月或者7月咧，跟住先叫做係見到嗰個反應出嚟嘅。係啊，咁呢個禮嗯拜就冇乜話特別啲好重要嘅數據啦，得個 GDP 同嗰個 PCE 可能都係同市場預期嚟講，都應該同上個月就差不多嘅。係啦，跟住仲有個消費者信心指數咯，咁呢個都係啦，同市場預期嘅，同上個月嘅都係差唔多噶啦。上個月開51樓下邊位嘅，咁呢個月都係預計係51嘅。咁所以呢個禮拜我相信嚟講咧，其實都係要睇翻嗰個市場嗰個氣氛係點樣去走嘅。係啦，咁大家要留意就係乜嘢咧？即係依近期嚟講咧，其實佢亞洲市咧，即係譬如可能我哋朝頭早一起身開市嗰剎那，到你8、9點咧，其實佢個波動性咧，其實個波幅咧都係好大嘅，所以大家都要留意嗰啲咁嘅時段咯。係啊，嗯咁呢個禮拜嚟講，我自己估啊，我自己如果你話睇嗰個即係技術趨勢嚟講咧，就其實都應該係仍然都係向好嘅。不過嗯大家要留意啦，嗰個基本面啊，即係市場嗰個對嗰個避險嗰個情緒會唔會忽然之間去到咁上下嘅時候，跟住又停咗？即係譬如可能你嗰個俄烏戰爭會唔會話嗰個談判啊，俄烏談判會唔會話有一啲好嘅消息出嚟啦？跟住以色列同嗰個伊朗又會唔會話簽訂一啲乜嘢協議啊之類嗰啲咁嘅嘢？呢樣大家都要留意嘅。咁當然你要最重要，可能呢一排嚟講咧，大家要留意美國嗰個債息嗰個變化咯。因為你見到佢話大佬上到20年嗰個債息上到5厘幾、5厘12度喎，差唔多已經。卅年啊，所以呢樣嘢大家係都真係對嗰個美金嚟講咧，其實就真係一個好大嘅衝擊。因為美金你依家見到98啊嗰啲咁嘅位，又係上次嗰個低位，究竟會唔會話真係頂得住咧？如果頂得住嘅，可能行翻上去個金又會唔奇喎，又會碌多轉落嚟嘅喎，係啊，所以大家要留意下要留意下呢樣嘢咯，係啊。上個禮拜我哋做成點啊？係啊，同大嗱呢家度咧先講一講講，講啦，係啦，講上個禮拜之前咧都睇俾大家望一望啦。頭先阿 Evan 上提嗯，一提過一隻美金啦，因為見美金咧918咧彈上102咧，好快又落翻嚟，即係其實都唔係好耐之前嘅事咧，又落翻嚟918嚟而家呢一刻。咁所以其實咧美金弱咧，港紙都跟住弱。不過點樣呢個唔係重點，重點係嗱，如果你美金一路弱咧，如果就咁睇佢趨勢咧，要睇下佢喺呢個位推唔推到落去啦。如果佢真係穿咗918咧，佢有機會一路上落去啫。呢個可能就係睇緊市場對呢個嘅信心啦，即係對美國嘅信心啦。嗱，佢嗰個
評級係俾人調低咗啦。你見到佢嗰個美債俾人即係美債債息抽上去，即係話美債俾人沽緊啦。咁啊，見到美金又跌緊嘅時候，咁佢嗰啲資金咧，可能咧真係有一部分就會走咗喺黃金度。其實咧，上個星期咧，我哋都有提一提過咧。金價係我哋睇咧，應該係未升完嘅嗱，先鏟咗呢度頭先所畫嗰啲咯。金價我哋睇咧，其實上星期睇喺呢啲位置嘅時候咧，我哋講啦，其實咧係未升完，我哋仲有得睇升嘅。點解咧？如果你真係頭先喺基本因素上啦，因為基本因素上有啲位咧，即係突然出嚟嘅消息，打仗啦，炒翻出嚟啦，特朗普啊，或者嗰啲即係關稅入面嘅問題啦，等等啦，佢對佢自己國內嗰啲即係哈佛大學咩都好啦，做一啲事咧，其實冇得預測嘅，呢啲冇預測呢啲，你來分析只可以當下佢講咗個消息出嚟之後，你即刻來分析嘅啫。但係你冇得估佢究竟想點嘅。但係如果喺技術上咧，如果你真係睇，點解我哋上個星期話佢係仲係升緊咧？如果你真係畫翻幾條線俾大家望一望啊，呢度約略咁是但畫啲線啦，係嘛？呢度畫一條線，假設你咁樣拉翻條線咧，其實好是但，即係我真係是但畫嘅啫。嗱，是但畫一條線，你會發覺原來幾點、1點、2點、3點、4點，喂，佢唔穿喎呢條趨勢線，向上趨勢線。向上趨勢線唔穿嘅話，再向上即係再抽向上，你唔可以喺呢刻，你唔可以話佢跌。呢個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喺呢度畫翻條線咧，用翻一個叫Fibonacci 嘅話拉上去，高低位啱落到0.618嗰時，佢就夾翻上嚟。所以喺而家呢兩轉呢啲位置嘅時候咧，第一個趨勢向上，第二佢落翻嚟0.618再向上彈咧，所以點解我哋上個星期就話佢其實未見低位嘅，sorry 未見高位嘅，佢仲可以上。其實我會睇咧。佢有機會向上再向上挑戰都唔出奇。咁呢度咧可以簡簡單單畫翻一條咁樣嘅線咧，睇佢可唔可以突破到呢啲咁嘅位置咯。如果可以突破到呢啲咁嘅位置，下一步咧就可能上翻嚟3500，佢有機會上翻3500之後再上。咁呢個可能就要睇市場究竟趨勢點樣吹啦。即係之後究竟點樣做？因為而家咧有幾個誘因，如果我哋真係要睇基本因素，我哋用翻基本因素角度，究竟有市場有啲咩誘因可以令到個金價再向上推咧？一係就聯儲局放輕口吻嘅啫，但係而家聯儲局都冇講太多嘢，又話我哋而家放寬下放慢啲都得。第二咧，可能我哋就會睇 PCE 數據究竟會點啊？PCE 數據會唔會即係嗰個問題會唔會即係冇通脹啦，咁其實佢都可以再減息咧。咁第三個咧，可能就係比較難估啲嘅就係，喂，以色列係咪即係嗱？美國講啊，以色列係有機會懟佢嘅，即係炸人哋都好啦。佢真係炸喎，跟住之後引發一連串嘅戰爭喎。突然呢個俄烏嗰啲又嘈翻轉頭喎，哇咩都全部飛晒上嚟咧，哇資金又避險啦，美金又搞唔掂啦，所以你令到嗰個金價嗶哩嗶哩飛上去咧，呢啲可能就係借助呢個基本因素。所以咧，我哋會建議，即係我會建議咧，喺呢個星期咧，雖然佢呢啲位有個頂，或者上方都有阻力，但係就先唔好睇弱呢個金價先啦，唔好睇少呢個金價。佢有機會喺借住啲，尤其咧，如果佢唔係好多消息嘅時候咧，佢有機會借住呢啲時候啊。就向上推到上去，所以我覺得喺而家呢個即係就咁睇一個趨勢上去，一條線兩條線咁樣嘅話咧，呢啲位置再向上突破係有佢可能嘅，先唔好睇弱金價先。咁呢個係我即係我哋呢個今個星期嘅呢個即係睇法。咁啊，先唔好睇弱金價。咁所以咧，如果喺呢啲咁嘅波動上咧、波段上咧，咁呢啲咁嘅走勢咧就可以落翻低些少位置。咁啊，可以睇一睇佢究竟有啲咩位置有支持啊咁樣。例如呢啲位比較多線支持嘅，咁你可以留意住呢啲位可能有機會嘅話，你輕輕落些少，落3200，不如有3300，落翻100蚊嘅話，都幾係嘢嘅。咁睇下會唔會喺呢啲位有支持嗰時可以揸翻少少咯。係啦，你啱先都講咗啦，即係如果譬如我要睇個金價，暫時嚟講又唔係話咁好，即係咁容易分辨到佢究竟真係會繼續行上去定係落嚟。咁但係都係好似你咁講啦，咁我哋睇翻嗰個技術分析，再加你嗰個基本因素，如果兩者結合嘅，咁我哋咪真係可以喺嗰啲位度做翻一啲部署啊。譬如啱先你講嘅3200嗰啲咯。咁睇下呢個禮拜點樣走啦，好冇？好啊，好，我哋下次再傾啊，就講住咁多先，拜拜。